華人比起印度有更好嘅價值觀，我哋睇人係在乎內在嘅情況，用我哋基督教嘅術語就話佢睇嗰個人嘅靈魂係一個點樣嘅狀況。儒家思想話君子重義，小人呢則重利啊。君子呢謀道不謀食，憂道不憂貧。所以呢佢係咧升到一個好高嘅層次，呢個高嘅層次嘅裏邊呢係咧漠視咧嗰個名利，重視道義，重視人裏邊嘅嗰個嘅特性。儒家思想又話君子求諸己，小人求諸人，就係話咧一個優質嘅人咧，佢係會要求自己嘅，佢唔會係要求對方嘅。君子成人之美，不成人之惡，小人反是。咁所以咧，按住儒家嘅思想，一個優質嘅人咧，佢裏邊有一個非常美好嘅狀況，所以咧佢活喺地上面坦蕩蕩，小人咧卻是長戚戚。禧福協會常常去關心貧窮人，咁我哋就發現咧，有啲嘅貧窮人咧，唔單止外邊貧窮，佢裏邊都貧窮嘅。所以咧，佢嚟我哋嘅中心廁所嘅時候咧，佢攞好多嘅廁紙咧，袋喺嗰個嘅袋嗰度嚇。佢貪小便宜，佢明明有錢，但係佢都仍舊要嚟攞免費嘅飯口。咁我哋話，唉，呢個咧真係咧可憐啦咁。其實咧唔係淨係佢可憐我哋聽講香港有個富商呢位女士咧，去親人哋屋企食飯咧，佢總係咧要求嗰個嘅主人咧，將食剩嗰啲嘅嘢咧同佢打包，然之後咧嗰個嘅主人包好嘅嗰啲器皿，佢攞得翻屋企，佢從來唔會送翻嚟嘅。咁所以咧呢個百萬富翁就係一個咧裏邊貧窮嘅嗰個人。如果按住我哋華人對人嘅定義，就係咧君子係咧重義，小人係重利。咁嗰啲在商言商，成日都諗我要賺幾多，我要點樣咧，最後一蚊我都要賺埋佢嘅，就係小人啦。反而嗰啲謙卑和諧嗰啲咧去關心別人嘅人，就係君子，就係人上人啦。